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啊！我係史蒂夫，我係大夫啊！今日天氣實在太好啦，咁咧所以咧我哋就帶大家走出嚟行下呢個新加坡嘅室外啦。係啦，順便講下我哋今日嘅主題。我哋主題係咩？我哋今日主題就係講一講我哋喺新加坡生活咗2年嘅5個生活習慣上嘅改變。冇錯啦，咁我哋喺新加坡生活咗2年啦，咁其實有好多嘢咧，我哋都要適應翻新加坡嘅生活嘅。咁作為一個外國人，咁當然要適應人哋嘅一啲嘅習慣或者習俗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同埋一啲我哋生活上因為呢邊環境而做出嘅改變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好啦，第一個咧就係我哋用多咗好多英文啊。係啦，因為新加坡咧其實咧佢有4種嘅官方語言嘅。咁分別就係呢個華語啦，即係中文啦、英文啦、呢個馬來語啦，同埋呢個淡米爾語。咁就係呢邊印度人用嘅語言啦。咁但係呢邊嘅通用語言咧係英文嘅。所以佢好多官方文件啊、官方嘅網站啊，甚至乎街啊，都係用英文嚟做一個第一語言嘅。咁亦都因為英文係呢邊嘅第一語言啊嘛，即係呢邊嘅通用語言啦，就令到我哋呢邊用英文嘅機會都多咗好多嘅。譬如你叫嘢食啊，或者出去買嘢啊，都係要睇英文嘅。冇錯，即係講英文啦。所以呢邊我哋用英文嘅頻率係高過香港好多嘅。冇錯啦，譬如係你就咁出街同你見到朋友啊，又或者你去到bar 啊、club 啊，又或者翻到公司啊，你都係用英文溝通嘅，而唔似好似香港咁咧，我哋大多數都係香港人啊嘛。咁香港人咧就習慣用廣東話啦。如果你間公司可能係一啲本地公司，我就未必會成日用到英文啦，可能淨係一啲 email 啊用到英文嘅啫，或者出街嗌外賣啊、嗌嘢食啊，我哋全部都用廣東話嘅香港。係啦，咁呢邊就完全唔同啦，係啦。的確啊，如果喺新加坡嘅話咧，其實真係可以鍛鍊到我哋嘅英語水平啦。因為譬如係一啲路牌啦，我哋啱先見到好多嘅路牌啦，都係用英文寫嘅。咁如果你每一日都望到英文嘅時候，你又唔學嘅話咧，咁其實咧，你基本上好難喺新加坡生存到嘅，我覺得。譬如我哋見到好多印度嘅嘢食啦，我哋都唔識嘅。咁如果你唔 check 佢嘅話咧，咁你以後咧永遠都冇機會食到佢嘅。冇錯啦。咁所以咧就時間多咗啦，咁你就會學習咗好多英文啦。你嘅speaking 啊都會比較 fluent 咯。同埋呢邊人，即係呢邊新加坡人嘅英文水平都非常之好啦。我想講，因為佢哋英文係教育係做得非常之好啦。所以呢邊嘅普遍人係同佢講英文都係冇問題嘅。係啦，甚至乎可能老人家係同佢講都係冇問題嘅，甚至乎可能佢講得好過我添。有可能㗎。係啦，有可能。如果大家想有一個好好嘅英語嘅環境啦，或者想有一個英文為主嘅工作環境啦，都可以選擇下考慮嚟新加坡嘅。係啦。第二個生活習慣上嘅改變就係咧，我哋喺買衫方面咧就真係慳咗好多錢。因為咧新加坡你都知係熱帶氣候啦，所以就冇冬天嘅。冇錯。所以我哋喺呢邊係冇買過冬天嘅衫啦，係啦。咁我生活咗呢邊2年啦，我買嘅衫嘅數量可能都係唔會超過10件嘅，因為真係好熱，你都唔會着到長衫同長褲啦，係咪先？你都係着短衫短褲啦，咁就真係慳咗好多錢嘅。咁你係咪？有可能嘅，可能你返公司可能要着到長袖衫。咁其實如果你真係譬如話出街啊，你其實冇乜機會着到長袖衫、長褲嘅，長褲都可能有嘅，但係長袖衫就比較少啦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有人會着長袖衫啦，因為 fashion 嘅問題啊嘛，係咪？係啦，但係雖然話我哋比較少買呢個長袖衫啊，但唔代表咧新加坡冇得買長袖衫嘅。係啦，譬如你去 Uniqlo 啊，或者係一啲賣衫嘅地方咧，其實佢哋都係有長袖衫買嘅。咁點解佢哋會有長袖衫買咧？咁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因為有啲人咧好中意去一啲凍嘅地方噶嘛，咁所以如果你雖然新加坡話熱啫，但係如果佢冇冬天衫賣嘅話，咁啲人點樣去其他國家咧？譬如日本啊，冬天都好凍啊嘛。係啦，咁落雪嗰啲唔知點算啊？係啦，咁但係咧，因為新加坡天氣真係好熱關係啦，咁真係幫我慳咗唔少錢喺呢個買衫方面啊。因為佢已經冇買過冬天衫啦喺呢邊，我全部冬衫都係喺香港攞過嚟㗎啦。咁同埋喺呢邊買咗都着唔到啦，基本上係咪先？除咗旅行嘅時候，咁所以真係咧。呢個都係一個好處嚟嘅，真係幫我慳咗好多錢嘅呢方面。雖然話喺新加坡我哋買衫買少咗，慳咗好多錢，但係唔代表話新加坡嘅衫好平，因為佢哋有呢個消費稅咧。係啦，所以咧就唔係好平嘅啫。其實我諗同香港差唔多，甚至有陣時會可能貴少少啲。係啦。好啦，第3樣嘢咧就係我哋之前講過嘅，喺新加坡食嘢咧，我哋真係慳咗好多錢，同埋點講咧？
我哋食嘢嘅價值觀咧，可能都有少少改變。係啦，因為新加坡真係好多 hawker centre 啦，咁之前都講過 hawker centre 賣嘅食真係好平，係啦，最平真係可能2蚊就可以食到一餐飯㗎啦。有時我哋真係一日都使唔到10蚊嘅，即係一日3餐嘅話，係啦。咁呢個觀念咧，就真係令我哋改變咗好多。因為喺香港以前可能中午食餐飯啊，公司出面食餐飯可能都要60幾至100蚊㗎嘛。港幣60幾至100蚊㗎嘛。但係呢邊咧，一日都食唔到10蚊咧，就真係。即係令我金錢觀上有好大嘅改變，因為我覺得出去食飯，如果見到20蚊嗰啲咧，我覺得好貴。20蚊波子係20蚊波子，我會覺得好貴。但係20蚊波子其實喺香港嚟講係一個正常嘅價錢，即係得百幾蚊係一個正常嘅價錢。但係新加坡嚟講，我覺得好貴啦已經，因為我可能食一餐開個餐頭食得好嘅，都係5、6蚊咁樣啦。咁20蚊已經係佢嘅4至5倍㗎啦喎，食到可能2、3日啦已經。係啦，所以新加坡 hawker centre 呢個政策咧。係真係幫我哋慳咗好多錢喺食嘢上面嘅，同埋大家唔好以為 hawker centre 嘅嘢平咧就唔好食喎，其實唔係嘅，因為新加坡咧有呢個最平嘅呢個米芝蓮3星嘅推介嘅，係喺 hawker centre 入邊嘅。真係咩？係一個雞飯嚟嘅，所以大家就真係唔好以為 hawker centre 嘅平就唔好食。同埋種類都好似好多嘅喎，種類你有馬來西亞嘅菜式啦，有呢個華人嘅菜式啦，潮州啊、印度啊，甚至日本嘢啊、韓國嘢啊都有嘅。係啦，都有嘅。所以 hawker centre 真係一個德政嚟嘅，我覺得係冇錯。窮人嘅恩物，大家如果有任何嘅 hawker centre 嘅餐廳啊，或者係一啲商場裏邊嘅餐廳推介俾我哋嘅話咧，記得咧下面留言話俾我哋聽啦。咁我哋可能會去遲啲去探訪下佢。係啦，試食一下啦。好，第4樣嘢就係咧，我哋喺新加坡咧做運動嘅次數係變多咗啊，應該係話我哋嘅生活習慣變得更加健康咗。咁點解咧？咁我哋頭先都講到啦，新加坡係亞熱帶地區啊嘛，天氣好好。係啦，咁天氣好好咧，就唔會好似冬天咁啊！你會賴床啊，唔想起身啊，或者唔想喐啊，成日喺屋企瞓覺算嘅，係啦。冇錯啦。咁你反而係更加想出去外邊啊，譬如係做下運動啊，食下嘢咁樣啦。咁如果你出到街嘅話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好多人喺度跑步啊，或者做下運動啊，特別係打羽毛球啊、打籃球都有嘅，但係唔多啦。踩單車咯。係啦，踩單車係極多嘅。因為我哋啱先去咗呢個 East Coast Park 啦，呢個叫做東海岸公園。東海岸公園啊，係啊！如果你喺新加坡嘅話咧，去過東海岸公園咧，你都知道啦，嗰度有好多唔同種類嘅人喺度玩緊唔同嘅運動嘅。係啦，有呢個踩單車啦，呢個滑板啦，一個嗰個叫咩 roller 啦，水上活動啦，有啲水上活動啦，唔好記得個名。譬如係好似滑水咁嘅嘢啦，又或者係一啲風帆啊等等嘅嘢，佢哋都有嘅，係啦，咁即係非常之多元化嘅。就香港就可能冇乜見到咁多元化嘅一啲運動啦。香港有，但係你要去一啲特別地方先玩到咯，應該咁講，係啦。但新加坡就非常之容易就可以去到呢啲地方嘅，其實。同埋新加坡呢邊嘅人做運動嘅風氣都係非常之強嘅。因為新加坡人係好中意做運動，無論男同女都好中意做運動啦。冇錯，係啦。同埋呢邊嘅男仔咧，我發覺係比較大隻啲喎，好大隻添喎！你通街行咧，10個可能6、7個男仔咧都好大隻咁樣行，好中意做 gym 嘅佢哋。係啦，同埋女仔都好中意做瑜伽嘅。係啦，咁成個國家嘅運動嘅風氣啦，都係非常之強啦，即係大家都好中意做運動啦。咁當你見到身邊嘅人咁中意做運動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自然都好想去做埋一份㗎啦。係啦，耳濡目染啊嘛。係啦，所以點解我哋新加坡做運動嘅頻率係高過喺香港嘅？係啦。咁其實咧，政府咧都有少少政策去支持新加坡人去做運動嘅。譬如咧，每一間公司啊，我哋之前都有收過一個運動嘅健康手帶啦。tracker 嗰個。係啦，咁咧佢咧就係負責 track 住你嗰個步數啦，係啦，步數啦。有啲可能高階啲，可能就 check 埋你做啲咩運動啊，都可以 check 到即係心跳啊等等嗰啲嘢。咁嗰啲步數咧，亦都有一個 ranking 嘅，好似係唔知達到幾多分定唔知咩 ranking 咧，你可以換嘢嘅。係啦，可以換超市嘅禮券啦。係啦，咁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政策啦，因為當然係鼓勵到更加多人啊，去行多啲路啊，走多啲路啊。咁就變相咧，其實減少咗呢個醫療開支，醫療開支啊，公共開支啊，咁樣嘅嘢係非常之好嘅。加上新加坡咧，你見到喺我哋後邊啊，或者就咁行過呢條街咧，都周圍都係樹啊、草啊，咁好嘅天氣，加咁好嘅環境，好難唔做運動噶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即係你見到都好想落街跑步。係啊，真係太舒服啦。
咁最後一個生活習慣上嘅改變就係咧，我哋住新加坡咧就會多咗去周邊嘅國家啦，即係東南亞國家去旅遊啦。咁點解咧？首先因為佢位置非常之近啦，因為新加坡基本上係東南亞嘅中心啊嘛，即係佢去邊度都好方便，去印尼啊、馬來西亞、文萊啊、菲律賓啊都係好方便嘅。同埋二來就係機票好平啦，即係可能我哋飛去馬來西亞只需要幾百蚊港紙嘅啫，係幾百蚊港紙喎，即係誇張，真係好誇張。因為呢個地理位置優勢同埋呢個機票咁平啦，就導致因為兩個成日都會去周邊嘅東南亞國家旅遊啦。咁喺香港嘅時候咧，我哋通常都係會去日本或者韓國噶嘛，台灣啦仲有係台灣啦。咁大家都知香港人當日本第二個鄉下噶嘛，咁我哋兩個都係一樣嘅，以前都經常日本嘅。咁但係如果新加坡飛日本咧係非常之遠㗎，冇錯，我諗要6-7個鐘啊！如果你去呢個6-7個鐘，Osaka 即係大阪，或者東京都要好遠，同埋機票都非常之貴啊。咁如果你飛去日本嘅話，可能喺新加坡飛過，我諗可能要4-5千港紙啦，即係大概600蚊波紙。600至800蚊波紙左右啦。即係睇翻佢個 season 啦。所以我哋喺新加坡都好少話會特登去日本旅遊，因為真係太遠同埋太貴啊。冇錯，係啦，取而代之咧就係去呢個東南亞國家旅遊啦。我反而覺得係有啲地方係好過日本添。點解咧？譬如係佢哋嘅物價啦，物價真係好平。你譬如去到泰國啊，如果你用新加坡價錢去食一餐飯嘅話，可能比 Hawker Centre 更加便宜。冇錯，你都可以食到一餐好好味嘅飯，因為泰國嘢食街知巷聞啦。除咗泰國之後，仲有呢個馬來西亞喺我哋隔離啦，喺新加坡隔離啦，都係好平嘅。係啦，譬如食過炒粿條，我以前喺呢個我哋去咗檳城啦，係啦，我哋去檳城食過炒粿條喎，竟然係新加坡嘅1/3價錢，大概可能10蚊港紙一個啦。係啦，10蚊港紙你就食到一餐飯。真係非常之震驚，我覺得。係啦，上次我哋檳城嘅時候咧，食咗呢個海鮮嘅放題啊，都只需要60蚊港紙嘅，我記得。真係好誇張。仲有啲蟹係任食嘅喎。咁除咗我哋去過呢個馬來西亞同埋泰國之外咧，我哋都去過呢個菲律賓嘅宿務啦。嗰度真係人間天堂，我覺得簡直係。如果大家中意呢個海灘嘅話咧，去宿務真係冇得輸。咁啊，菲律賓之外咧，我哋亦都去過呢個越南嘅。越南咧嘅嘢食又係非常之好食啦。越南嗰個叫咩話？粉啊，係啊，係啦，粉啊，越南河粉啊，真係十分之好味。仲有嗰個法式麵包啦，法式麵包啦，同埋一啲越南嘅一啲春卷咯，都係非常之 fresh 啊，非常之好食嘅。咁我哋未來咧亦都會可能去多一啲東南亞國家啦，譬如印尼啦，又或者係文萊啦、緬甸啊等等嘅國家咧，我哋都想去嘅。係啦，其實呢啲國家都好多有特色嘅景點嘅，就唔一定去日本或去到咁遠啦。新加坡嘅話咧，我覺得去東南亞國家都係一件好事嘅，你可以見識到唔同國家嘅文化。係啦，咁作為一個香港人咧，我都係非常之想去日本嘅。係啦，講真我都好想日本嘅其實而家。咁加上咧，我哋都識日文啦，咁所以去日本咧都係一個必要嘅嘢嚟嘅。上年啦，我計，因為今年可能新冠狀病毒影響啦，咁去唔到旅行啦。咁淨係計上年，我諗我哋都去咗有冇6-7次旅行咧？我諗有4-5次啦，我自己。4-5次，我諗我有可能6-7次啦。係啦，有6-7次啦。咁啊，除咗東南亞之後，仲有其他地方啦。大家如果覺得咧邊個東南亞國家係好玩嘅話咧，都可以留言同我哋講嘅。係啦，同埋講下有咩景點可以值得去啊，有咩嘢食可以值得食，都可以同我哋講翻嘅。記住留言啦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留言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記住大力咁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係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